現你有呢個肌肉萎縮症，其實你嗰時嘅情況，即係你點樣對待？我自己就因為屋企有爸爸媽咪，跟住阿哥哥同埋細佬啦，咁爸爸同細佬先後發病嘅，咁我係第三個發病。我自己行樓梯嘅時候有困難啦，因為始終我個腳咧係即係你哋可以咁樣活動噶嘛，我就唔得，會拖住啲腳趾會拖住地下咯。咁變咗就成日跌啦，嗰段時間路會跌嘅時候咧，就係12年度啦。咁就當時就唔知點解嘅，係行商場嘅平路好平，都會成個跌低咗，咁成日要去醫院咯。What kind of like difficulties there are in your daily life？ 我隻手係可能遞得咁多，咁變咗同埋我而家行唔到，企唔到啦。就需要用呢個輪椅去幫我喺度日常生活咁樣咯。咁變咗呢個最大困難咧，咁喺屋企入面咧，我係可能斟水，我要將啲嘢擺咗喺啲好低嘅地方啦。咁如果高過呢度，譬如呢度咧，其實我已經攞唔到啦。咁另外就係我由健全人去突然間要坐輪椅，變咗肌肉萎縮症。咁變咗好多配套設施上面都唔啱我用啊！好似你見到啲燈掣咧，其實我係要我唔夠高撳，我就要咁樣喺個牆度咁樣拍，跟住先至可以開到個掣咯。我哋個病咧會令到我嘅大肌肉啦，主要嘅肌肉會受影響、受攻擊，咁變咗令到我自己嘅脊柱都側彎咗。咁我就因為咁樣而令我要做咗一個胃血管嘅手術啦。咁但係做完手術之後就康復得唔好，我有1年時間唔敢出街。出街嘅時候坐的士啦，就會去得遠又會俾人鬧，去得近亦都會俾人鬧啦。咁覺得每一次一諗起要出街，我就會喊得好犀利。Are there any kind of special equipment that can make your life easier？ 肌肉位嘅病人醫療開支其實都大，但係所謂醫療就係醫療用品咯，呼吸機、抽痰機跟住吊機。因為我哋轉移唔到嘅時候，咁好似我呢啲咁高大，好難去每一刻都扶抱噶嘛，就用吊機、電床。咁有啲好唔起眼嘅，可能係佢哋起唔到身，自己去洗手間要用尿片、尿喉，係啦。咁或者甚至乎可能係一啲再細微啲一啲床墊住張床，以防張床整濕。其實原來全部都係開支好大，係啊，即係我哋唔能夠話你一日去咗幾次洗手間，你先至換一條片，又好唔人道㗎嘛。咁變咗呢啲係必需品咯。全嘅朋友義工嘅探訪都好重要咯。咁我哋就會覺得係有人關心緊我哋，我哋唔係一個包袱咯，係啊。咁變咗就係有個係雙向咯，你哋嘅關心，咁我哋覺得有返能量啦，有 energy，咁就可以出返嚟再關心其他人。